0900嘅090010開10秒，遲咗10秒。睇下有冇廣告。我冇隻手，我冇。係啊，係我冇。乜同我講冇聲？哇！濕晒喎，梗係啦，依家散傳。OK。我哋換咗個新手機啊！係啊，壞咗嘛？但係點解仲用到咧？個芒睇嘢唔開，換個芒啦，不如。你不如買部拍片機。用呢個。你唔用 iPad 嘅？唔啊。iPad 都 OK 用㗎。你唔使翻教會咩今日？請咗假。開閱讀燈啊，開 reading light 啊。開 reading light 喎。仲開到？你睇下講開佢。開到，呢度全部開到。都開到。哇！玩鐘。會有人落車？唔係9點鐘，你係咪9點鐘？中途可能旺角會有人上車。個 South Slam 喎。旺角有冇分段啊？冇分段。佢用2蚊啊，但係。好。OK。South Slam 邊個？佢喺旺角等應該係。佢會嚟咩？我問 South Slam 先。佢有冇聲搭車嘅動作㗎？你又知佢旺角等？咩啊？佢你又知？話旺角等，佢自己同我講。因為喺旺角站上車啊，我哋上咗 R11。但係你今日會去邊啊？知喎。早餐有可能影啊33X，我生回程未影嘅。啊，幾錢啊？14個半。哇！邊個係點影啊？唔知喎。我都要食飯啦。午餐諗住去邊度食啊？午餐邊度食啊？我早餐，我可能食早餐先。午餐咧？午餐啊，可能喺樂富。但係佢今日咪野餐咩？野餐都有嘢食嘅喎，應該。咩有嘢食啊？我哋去佐敦谷嗰個活動咯，咩活動啊？有嘢食嘅喎，應該。咁我唔知啊，咁我。有嘢食嘅喎，咁我哋應該唔使食嘢喎。唔知啊，咁我。我哋去紅磡站得幾粒魚蛋當係食，食午餐咯。收時啊！我考慮下同你影咯。你搭巴士都係用成人㗎嘛？係咪？你搭巴士都係成人㗎嘛？係啊。我同你一樣，你頭先係咪俾咗30幾蚊？係啊。我講起我用支付寶俾嘅，講起係啊。我哋睇定市區有冇特別先啦，我哋。
呢嚿啊，6510。應該係 R11有機會。我係坐降級嗰個坐升級喎。8:18往城廣場。有啲啊，更多啲。哦。今晚荃灣線有2線喎，今晚。邊部啊？今日荃灣線有165、172咯。佢本身係荃灣線㗎。佢本身係港島線嘅。嚇！佢營23係荃灣喎。啊？佢營23定係荃灣喎？你點知啊？我有個師兄都係鐵路迷嘅，佢話佢之前搭過165都係165、172係荃灣線。AV6咩啊？AV6B 佢係可能係個 AV6 共用嘅車度。有 AV6X 啊 AV6 我睇到。頭先 A30我見到有一部。正常啦，你咪就話，我頭先咪見到有一部 A30嗰個咪話。係啊，呢條線嘅走線咧就好奇怪嘅。幾奇怪啊！又唔同 A21嘅走線嘅喎。佢話邊度㗎？係。做乜？單車啊？係。咩事啊？我講緊個 cam。個 cam 做咩啊？啊！我講係壞翻咗。順單車。咁咪攞啲人咧。喂。所以話勁得拉啊！千祈唔好拍下層。如果唔係，你一定食得屎啊！你真係呢3個單車擺上啲 Tesla 上面啊！你睇下先，我諗到我放個書包落個下底。我車手點啊？我哋又可以影你個袋喎，如果你影。
冇見過？太子咯，你係太子轉車咩？哦，衝入去電視。但是做到真係好搞笑，好似小朋友。第二班車，你做咩？你做咩？你可能行翻過嚟嗰邊嘅方向。都係成冇見。你咪要搭嗨我，呢個嗨我。早晨啊，呢個乜嘢啊？做咩啊？乜嘢啊？你睇下睇本身啊！乜做咩啊？你寫我寫嘅，我唔中意。唔好意思，我拍緊 R11，我哋呢度 TV 一齊。邊個？ 54575咯。邊個嚟㗎？真係
維景啊嘛，啱我啦。我翻鎮教會，我要翻鎮教會先啦。而家係啊，要翻。幾時啊？而家喺邊啊？你拍唔拍到去北角？唔拍啦。我翻教會啊！我已經遲到啊。你俾耶穌要幾點翻到啊？你要9點咯，我遲到啊。有9點4嘅喎。我俾人鬧。都遲咗咪？你現在遠了哈？看到月亮已經有了。你看到一個燈了？我大概嚟。已經可以了。啱到。呢度食安全燈號取消。教會喺邊啊？旺角。邊度啊？旺角？北街對面咯。我一陣間會落你陣間喺邊度等我啊？唔知喎。嚇？可能有啲車嚟㗎。我啱先都有一架地喎。可能有但本啲來咧就做20喎，嗰個地做701啦，應該701。701好少地段㗎。邊有？我冇喎，冇701喎。應該好啦，我翻去先啦。邊有謝段圖啊？冇喎。唔係頭先我立先有一架謝段啦。邊有路線話？701啊？應該會輸入海麗㗎啦。啲嘢。啱嘅呢個車勁。咁你一陣間喺北角等我得唔得？我食早餐喎要。咁你北角等我。哦。但係我去搭970嘅時去。970嘅嗰個數碼港。咁我去數碼港等你啊，不如？可能。唔係，定係我哋晏晝先見。因為我哋晏晝見跟住兩個都會榮光門，都係佐敦谷啊。係佐敦谷啊。唔係，今晚先影啦。哦。今晚先影啦。影咩啊33嘅時候。哇！我翻去温書喎要。咁我未 UT 完㗎。係啊。我預埋拍埋卷啊！你咁快完啊？追了。梗係啦，我哋學校最中意玩啲咩超前導書。我5號先 UT 完㗎。我懷疑校長係天文台嘅嘢。今日冇人翻教會啊！我翻去撐下教會先啊！即係你要做咩？俾人你話蘇面啦，真係。即係話教會冇人，咁你做咩啊？我今日翻去咯，嚇！你翻嚟坐咁翻去點㗎？我翻去教會嗰度聽下嘢先啦。哦。係啊，俗稱耶穌在網教。你唔好講呢啲啊！你咪邪教㗎，大佬。係，絕對唔會。好啦，我行車片要完啦，車片順知道啦，真係。我想你借片俾我得唔得？借片俾我得唔得？借咩啊？你借片俾我。我要借俾 Julius 我要。借俾我先啦。哇 Julius 好哇！你真係唔好借俾佢啦。佢都要㗎。嘅有門解決到嘅事係我講話要啊。咁我我兩個都借。好啦。我哋記得 tag 翻我，如果你出片嘅話。好。咁應該跑翻去咯，7分鐘。有冇啊？90應該係唔會影響改到嘅。因為我而家喺旺角落車，翻教會。而家搭緊嗰部車，中途落。而家中途落車翻教會。係啊，你呢啲梗係要完，尋日試車。今日出咗係嘛？出咗咩啊？十仔。咩十仔啊？十仔。麵包啊？麵包要麵包喎，呢樣嘢。麵包都冇嘢啦，每日係10包10好似10號我記得好似。麵包冇出，但係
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喺呢個頭位喎。趕住時間啦，我都冇。係咯，耶穌幫間。誒，唔好講呢啲啊，都係。P 哥同陸傑尋日試車喎。因為依家聯絡到仲喺迪士尼。咪 Marco Wong 你有冇佢電話 Marco Wong 冇，我淨係知佢 IG 到有四大。尋日哥同陸傑試車喎。 extra 咗兩個 W Lemma， 兩個都冇啦嘛。港珠澳大橋穿梭巴士咁包做咩10部方面已經投晒啦。咁包冇乜可能搞到㗎嘛，搞死一個冇話冇佢根本唔會成嘅。South 咧，喲，睇下唔上車先。又有一個，上次又賣啲港珠澳大橋巴嚟。黃忠，唔識自己睇機嘅咩？哇，做咩漏水啊？唔係，豎咗喺度，跌咗嗱，好似冇跌。跌咗然後豎起喺度啊！俗稱呢位卡佬成功完成咗一個豎起。 23咁我話 Y6422。係。啊！你已經俾呢個 camping 咗好多次嘅。然後咧？然後咧，你部機咧？然後咧？下面咧？2號啊今日。已經俾人偷條鬼咩？我就算喺呢度，唔係啊，其實下面呢個有個食仔，有個食嘢喎。10部機咧，叫嗰陣時。嗰日118啊，邊度？118啊，最中意。係啊，我記得好似20號嗰日咧，9月20咧，嗰日咧就係52106嗰日咧，有條友插隊啊嘛，然後咧霸佔咯，報警咯，然後咧就去到呢度有架警車喺度，呢成班友喺度走晒落去，你記唔記得人睇嘅？我雖然有去，但係我冇跑。係咁關事。前面做乜？前面橙色衫嗰個阿叔，做乜？你過馬路？係冇錯，緊固有天橋。10 km 玩嘢得嚟。AED 我見到喺對面。1A 拖卡我見到，一架蛋一架 AED。嗱，喺對面咯。做乜 AED 嘅蛋 AED 爸冇啦。 ？AED 唔係1A 成日拖卡，唔知點解。應援車一大班。班次又咁慢。我睇下 NG 話嗰個高鹹咧，即係尋日嗰部翼龍巴53嗰部冇出今日。
10。俾970 X 失咗，你好嘢， 970X4，另外我終於有人落啊！哇！你個肺啊！你個俾啲埋站啊！我上次970X 都係咁樣埋站啊，都係。咁一插入嚟都有嘅，魚咁插會真係。我上次970X 都係咁。成包 USB。我上次970X 都係咁樣。我 po 佢 UA432先，成包 USB 去到邊插970X 成日都咁拍嘅，我想講嘅係。係咯。我上次970X 都係咁樣。我 po 佢先，我要 po 佢。係。等下先。影好難影啊呢個。影佢，影唔到，上頭影唔到。不過影佢車對邊路都好啊，起碼。哇！影唔到，影唔到。但係起碼我。蒙咗我嗰個。ABCC 咧。我蒙咗。好。即係影咗投訴。影咗但蒙咗。講啊。講真係。796X 變到 over。車技檢測。好。有啊，你食唔食到聽過？飛110係513-X 飛110。做咩你要整個車技檢測器3-X 喺度得咁多水唔得嘅，你 AS 飲到隻腳呢個腰，睇做唔做到花人嘅檢測車技檢測係一個。側線係咩啊？幫你。咩啊？側線定四離線係咩啊？冇資料銷售的四離線。嚇？冇資料銷售的四離線啊！依家。有一架 Q 都唔知幾條。200好似會有特四 Q 喎，但係我好似依家目前都係都成。但係好似聽講，但係我好似有一日睇，但係聽講依家目前睇荃灣線 Q Train 頭服務係幾時？佢話係今年年底至到2026喎。但係首航嘅話應該係預計應該係12月尾至到1月。12月尾至到1月。但係我聽講有相關文件流出咧，呢份文件聽講好似係傳聞，好似係。側線我都唔知喎，係咪？跟住阿 Jack，咁即係側線。Sony HF 嗰個咯，咪。Sony。呢個唔係我咯，呢個。哦，我呢個。你嘅側線我唔知喎，我冇睇過。我都冇睇啊！陣間有冇人去到呢個北角一齊可以等埋？我要食早餐先，我留意。如果可以，幫我嗌個拎個案頭。10，尋日出軌嘅輕鐵，小巴撞輕鐵。邊度？杯度嘅。尋晚咩啊？兆康嗰邊。兆康。我呢隻九龍人，好少了解呢個西北牛嘅生活環境。我呢世搭過嘅輕鐵係10隻手指數得晒。1010啊，嗰個係撞，即係俾小巴撞到出軌嗰個。即係佢係咁樣。應該係㗎。即係當架輕鐵轉緊彎嗰時就俾架小巴應該係衝紅燈唔小心撞咗，應該係。然後個小巴司機俾人拉咗。你覺得佢係唔小心定係特登唔小心啊？應該係特登唔小心，因為佢俾人拉咗。又係。就唔知你呢個嘅危險駕駛。我作為一個無期卡佬咧，起步就危險駕駛嘅。602冇槍。咦？係真係。
300X 應該比亞迪。我相信應該有呢個嘅主線咯。但係好似有人寫嚟超。真係好啊！叫佢冇係，陣間紅上口。去邊啊？我咧拎啲嘢。開翻啲嘢先。要開播搞。唉，你成日啲 send 埋啲垃圾嘅5075 69月隨之，你真係係咪同13一樣咧？有隻眼 Milo FS3，今日係 Milo X 又係。我睇下預習咧 ，MyX 幣嚇行呢度咩？我就今日臨時改路啊！我 send 咗先。今日以為 X 臨時改路啊！臨時改路有啲咩唔同？臨時改咗，都唔知點解。真係好差真係。佢真係咪玩嘢咧？692取消將軍澳藍田寨裝啊！692已經停辦咗咯喎！我知啊，停辦停辦咗幾耐啊？停辦咗幾耐啊？12年啊！12年。但佢仲話將軍澳藍田寨裝嘅咩意思先？哇！喂 ，Anson 咯喎，上面啊 ，ATNU 700喎。有冇人？你話咩啊？喂，等先。入咗隧道我先，入咗隧道飛站啊！喂，等先，邊度有追嘅？唉，有人影咗，但係走咗嚟嘅。歐停啊！冇人，老台。又俾曬喎！8蚊20蚊。
啫，8蚊，望望蚊都10蚊，一嚿嘅。忍唔住，我要去空置城，我要叫空置城去先。幫你啲黃章魚，喂，我哋幫你平反一下，平反啲咩啊？平反下你嘅聲譽。正攬住，攬住啊690取消692啊！哇，做乜？換乜啊？隔離俾人哋㗎隔離 ENU 喎，俾人哋搬我啊！俾人哋搬我啊！俾人哋，我聽。媽咪啊！我俾外國車客啊！我熱到揸唔到車啊！正到。順利站嘅金句。黐垃圾，搬。有奶做28叉嚟嘅，今日啊？今日尋日28X。水星期日長水。今日應該係日馬嚟㗎，翻我哋日馬牛馬，日馬應該係跑馬嚟嘅。人要有救護車，馬要有。恭喜呢個城巴騰拓海呢位卡路經10捷聯 J1020。4買一支喂，嚟到及落嚟揸樓。T907N over。黃毛巴鳩嚟嘅，正仆。夜上，關餐，就係你聽。
你話如果部車新轉咗入灣仔度嘅，你話可唔可以上到香港嚟嘅？你上咗 TVB，喂，睇先份嗰上 TVB 啊轉錯入灣仔度啦架車，你睇下條路，你就明。好窄下喎都。轉咗入去就身體新聞見，係得。嗰啲即係好似第一日就中意有人全名當地人，即係知道我有咩想同你講？當 XX 老出現，邊個啊？ IG 直嘅，諗起有隻歌，黑玻璃紅加號，哦，黑玻璃紅加號，我中意黑玻璃。黑玻璃紅加號。有冇黑玻璃啊？好洗腦啊！要播姜圖啊！呢個姜圖灣嚟。呢個姜圖嚟㗎喎。試下播邊個冇專業不試下？係唐氏新聞台。佢冇嚟喎，好似。但係你依家白歐有去啊？唐氏新聞台係有嗰個咩錄低咗80 M 嗰啲精彩片。不過以呢架呢架 Shitty Flyer 嘅 WiFi 係支持唔到打開 YouTube 嘅。我有咩想同你講？方美軒小朋友出街瞓。咩啊？好啊！起來起樓嘅。咁 XX， 真的是，真的是。陣間不代表前退。經濟事。方美軒同佢哋拍拖啦。醒目地教人住名，黎金武先生，邊個啊？黎金武先生，佢嚟㗎？定係上次阿俾人查身份證嗰個？查身份證係。係我睇過我啊！聽到個名已經知係又要俾人我睇過啊！呢個身份證。我睇過啊！呢個。啲一出邊好快喎！嗰啲嘢活巴士，即係黎金寶同嗰啲阿蛇喺度對峙。哇！好多節節，好快喎！好快喎！但係中間途中有人落咧，哇！點啊？你全部都下一次應該係年宵喎，應該係。我實年宵就影10啊！年宵我都會去呢度應該。年宵燒可能我應翻會影18啊！即係長。之前太平清醮咧，中華碼頭有104 R。佢好中意講 Y 咁啊！好 XX。啫嘛？多時。我係林文樂冇中意。冇播啦，冇播。
再播我條片出又去街嘅啦。又去。我條74S，我744已經喺其他。我冇七十蛇嗰時。我之前咧就係影好似就係6087，我嗰陣時係平時啦。我上咗車之後，架6087先嚟跟住咧，跟住個總站區一堆長嘅，跟住嗰陣時有5部行機啦，跟住係有5位行機，好快喎呢個司機，跟住我哋前面4個廠，然後一路咁。呢個司機真係好鬼快。等先。仲有咧就係我有一次拍 SP10啦，跟就係阿 Jam 嗰陣時嘅，然後咧嗰陣時我拍中咗 SP10嗰個卡路咧，嗰個成班卡路係佢預計40分鐘，我條行機顯示29分鐘59秒到港澳碼頭，佢係劈到咧，跟住我落車問佢：哇司機，司機好嘢喎，成班最近卡路莫非係你？然後我邊個夠膽慢慢喺度碌咧？你俾咗呢個錢我梗係有，呢個係好愛同埋執嘅。其他都冇啦，啊，都冇啦。會唔會見到熱狗嘅咧？呢個鬼咯！呢批就真係幾後生啦。好平好平！哇！我想衝埋去綠燈喎。死啊！加大力衝啊！衝啊！衝！你有？波開啊！過咗。再加上唔係巴士啊！城市花園。好啊！先，近1個鐘啦，差唔多。誒，312又係389啊！嚇？十六級收機灣喎。順豐花園 stand by。佢個 DAD 緊啊 DAD 人。正喎。我好肯定會開10點嘅。Stand by。唔好笑。哇！今晚整煎蛋啦！一齊我想食咗一啲早餐。喺度。到啦！全地球準備，我真嘅啲。我唔得我落去睇下個下層嗰個點樣先。保險。可唔可以再睇下下層有咩啊？下層嗰個擺咗喺上面咯部機。
佢上咗係，佢上咗係，我最中意爆人咧就係龔志成、方力謙，仲有姓鄭嗰個仁兄，即係個雲，興夠人啲就衰嘅。剩翻5萬。咁我愛婷，歐七唔喺度，唔係呢度，唔係呢歐七度，唔係轉入去。好似 A 嚟嘅，8嘅。年一世。上次嗰部撞車嗰部舊口 A11係邊部啊？最後哇！最後呢個乜？我頂。哇！應該可以扭過。 VL 幾時有冇其他？你睇佢個樣。哇！我睇個樣先啦。哇！你睇戇鳩跑啊！戇鳩跑啊！荷蘭特啊，快啲衝啊 OK，趴低。你話添？冇專業，魚蛋頭。小頭真有人鳩跑啊！有人鳩跑啊！哇！有人是鳩。好啦，有位仁兄鳩跑。你聽下點跑啦？另外嗰啲咁啊，係嗰啲，都係嘅，女人嚟嘅。係應該相信係老母代拍。影啊！個細啲細。加油啊，小朋友！又係。落下。小型咗佢。又唔係，唔係喎嚇。我知啊，佢一日跳 A11啊，應該係。冇人。反正佢應該係跳 A11。嚇？85徑呢度嘅咩？兜平啊，先走。